係各位觀眾，今日咧好榮幸咧就請到阿 Lisa，我好拍檔阿 Lisa 上嚟接受我訪問。平時佢唔肯出鏡㗎，今日咧我特登邀請佢嚟。咁咧我先介紹佢先啦。佢喺印尼華僑嚟嘅，佢喺香港已經生活咗20年。咁咧之前咧佢唔係介紹姐姐嘅，但係而家做到好成功。咁我想訪問下佢，點解你咁叻嘅咧？咁叻女啊！人哋做好多年啦，以前咧係我第一次過咧都唔係做呢行嘅，係做係印尼鋪頭嗰啲賣嘢。咁你以前喺印尼咧？啊？以前係印尼都係做嗰啲都係印尼學校。印尼 agent 嗰啲。係印尼 agent。哦，咁你都其實都識嘅。所以識好多。但係嚟到香港就冇做嘅，就賣下士多咁樣。係啊。咁啊識咗我係咪啊？係啊，咁啊之前咧識你咧，佢就同你識咗你咧，跟住你同我講咧，香港好多老闆想揾工人姐姐，咁啱我係人，亦都好多識好多朋友，同我啲朋友送過嚟揾嘢做。我聽你話唔好嘥咗佢啦，你識咁多人，有幾百個工人跟住你嘅，所以而家做嘢好多年啦，越嚟越好多工人，幾個禮拜都係我可以幫嗰啲人嘅姐姐咧，幾十個揾到老闆咁樣咯。係啊，而家香港啲老闆就真係幸福咗啦。係啊，以前真係好難配對嘅，嗰個又唔肯做，嗰個又唔肯做，就算翻咗工咧，有好多問題咧出現嘅喎。咁你有咩解答下啲老闆問題啊？有時啲 complain 啊，你係咪幫到手？我都可以幫手嘅。我平時有嗰啲姐姐同僱主嗰啲可能有啲做嘢唔開心啊，或者僱主 complain 工人啊，我都會幫手嘅話，同嗰啲僱主解決嗰啲，幫佢哋解決個問題。平時我幫佢做翻譯啦，教工人要做你某啲啊，跟住個工人冇周圍借喺出邊借錢啊嗰啲咧，教佢處送啦。又嗰啲可能教平時好多數都係交通嗰啲有問題啊嗰啲，我會幫佢做翻譯咯。最緊要心理輔導，因為有好多工人咧，老闆鬧兩句，佢又成日唔出聲，又唔開心，係啊，就淨係話俾你聽我唔做啦咁樣。咁其實可能好小事嘅，咁啊搞到話唔做咧，咁你又要了解咗，咁啊化解咗一件事，咁啊老闆又可以繼續聘請個工人，工人做又做下適應咗又開心啦，係嘛？咁同埋咧你要教育下啲工人，唔好周圍借錢啦，勤力啲揾錢啦，你心機做嘢，你心機揾錢翻去養下屋企人啦，即係正常啲咯，唔好話成日揾咗錢就出去使晒亂咁使錢。係咪？咁啊比較上好，係咪？等佢哋專心做嘢，係嘛？咁你都好嘅老師嚟嘅。咁除咗幫到個老闆，又幫到啲工人。幫到老闆同埋幫工人咯。咁你做得開唔開心啊？而家？開心啦，唔開心冇做。唔退休啦嘛？唔退休啦，繼續幫我哋揾多啲工人。如果需要揾工人嘅，記得打電話俾 Lisa。好冇？係。OK。